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呢一個係另外一場嘅素材嚟啊！上多隻或者摸多隻眼，我就可以叫啦。就講就到，而家叫四飛啊！甜，還有哇！佢碰咗喎，羽毛單吊櫃啦。唔緊要，我有個中國號上架，哈哈哈！呢份牌其實爭3隻可以衝一下13腰，咁當然啦，如果唔入張嘅話，都可能會做童子嘅，睇下點樣入啦。緊張啊！揸隻叫摸咗隻眼睛返嚟啦，終於可以叫喎。不過感覺啲牌唔係好多啫喎，紅中白板東就下家碰咗啦。呢隻一同我有啦，唔啱啊，攞去洗啦你哋。冇辦法啦，命裏有時終須有啊，命裏無時莫強求啊！13腰啊！兄弟姊妹們加油，千祈唔好放棄，希望在今天。哇！對家好猛喎，碰咗2對啦，番子仲要係。好啦，我知道你呢個方向就唔使擔心啦。唔係啊，之敗，唔係啊，唔係講你啊，你。細北，唔使嘅。快啲啊！快啲夠啦。我知未得，等佢講啲嘢先。講。攞支茉莉花。你又識咗佢好似。分發結束，謝幕啦。得唔得？佢又唔好理佢住啦，一陣先啦。
玻璃窗。没有了。哦，我爱挂。啊！我好驚啊，包緊對家。如果佢係單調北嘅話，就係小四啦。唔係呢隻啦，要打呢隻啦。唔好理佢，碰咗先，單調鬼啊！摸翻自己想開啊，而家呢份牌。睇北先啦。其一隻嘅。唔係啊，我接得最多。我有翻個北，我所以一直喺度。咁佢點解唔自己出去嘅？我有啫，大佬。呢隻唔知係南定西啊，唔緊要啊，起碼唔係北就得噶啦。我睇你哋啫嘛，我知佢唔要啊。嚇死我啦！富貴險中求啊，清一色啊！而家仲有2萬打。點解啊？好啦，每人68。68。開頭我揸住東西北，我諗住如果你打個細個，我同佢鬥做噶啦。點知一隻都冇喎，跟住我死入萬子喎，咁啊唉算啦，咁啊往另外一個方向走。打先。咩啊？做緊清一色咯。本來我諗住做萬子嘅咋。我俾你做。碰咗就往對對胡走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上咗4、7同嘅話，就可以有牌啦。唔得啊！呢隻降唔爆啊！由於時間嘅關係，碰咗佢先，轉型成功，對對胡啊！冇用啊，雞戶開唔到啊，摸隻3同就正啊！都係我嘅。哇！都係我嘅。投到你。我唔痛㗎呢個牌。好似係打緊西風啊，所以有返。咁樣扯隻鬼過嚟幾好啊！
我嚟碰呢隻啊！哦，我以為你碰我呢隻，我咪唔攞出嚟咯。你唔知啊嘛。呢把我以為你唔俾我上啊，我咪執翻我嗰隻。老生，唔係啊。做咩？老闆想笑㗎啦，我諗。咪咯。西風有翻啊！唉死啦，未見過全部都係。行咗第一隻字母俾佢攞翻。佢從第一隻嘅字母。而家先嚟查。冇用嘅其實。拖牌啊！而家點解拖一索？因為對家好似全部都係索子，咁我驚佢隻一索要包。好啦，6粒，記得點讚啊！拜拜。